係 Kingsley。OK， 咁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今集嘅 Roblox 競爭者，算唔算係第3集咧？第3條片啦，唔想咁錯晒。OK， 好啊，咁啊，今集我哋又同 Moon 合作，不過今次我哋終於唔係單挑啦。好，咁今集我哋就係玩2v2啦。你已經睇我撳咗。但我想講而家 Rival 對比起前嗰幾排已經少咗好多外掛。點解呢個人喺度一直喺度問我可唔可以送我東西 ？OK， 唔緊要，已經匹配到，有冇人 ？OK， 有啊。同埋，但係雖然就話少咗好多外掛，但係好多 pay to win 啦而家。成日喺度攞嗰啲細圖喺度攞住噴火槍喺度燒，諗住同佢哋玩刀嘅時候，佢哋喺度攞噴火槍啦，或者攞嗰個彈弓喺度瘋狂喺度輸出，完全掂唔到佢哋。睇今場對手玩咩先？而我係都係繼續玩刀嘅，而家 Moon 佢係好中意玩追，所以佢哋就攞追，然之後成日刀唔刀到佢哋。咁快死咗啦 Moon！ 俾人亦都死一個。都死。OK， 呢鋪玩刀嘅話還可以啦。不過有少少手震。好準！ Oh my god！ Let's go！ 好配合。唔好揸警車啊！OK， 冇刮到，刮哦。OK， 我成功失誤，佢用刀死。OK， 而家睇 Moon 操作。OK， 都係失敗。點解對面好似突然間變勁咗咁多咁樣嘅？佢啱啱唔係咁樣嘅喎。你見到我喺玩刀嘅，對面喺玩刀，跟住佢玩刀即刻變勁咗好多。刀死一隻。哇！咁都冇刀到，哇！文 Moon 你可能要轉一轉，唔好同我玩追喎。佢呢個位好似，不過佢血少過你可以試下。對面嗰個新炮好似都唔錯。喂，而家睇住 Moon 操作，但係而家追難玩咗勁多，佢 hitbox 俾削咗勁多。爭少少應該，追咗一槍應該差唔多。爆頭！只不過我可能喺呢度錄呢，會睇到佢好似有少少追唔到個頭，但係其實唔係，其實可能喺佢嘅視覺度，其實係真係追到頭。只不過我用手機錄，所以就真係差好遠。OK， 我真係唔係好勁，淨係俾佢刀死咗。哇！我仲以為佢會攞嗰個散彈槍添，但係佢哋係冰嘅用刀。OK， 今次試下行左邊。秒一個燒咗，爆頭殺晒兩個。OK，match point。
哇！差少中咗個冰凍槍。哦，都死！靚波靚波！再先唔少，刀一下。哦！呢個追好準，我係贏咗，我係好，嚟再開一鋪。OK，趁住而家有手咁再開多一鋪啊！今鋪刀都玩得又都好順，我啱啱好手感有啲好，只不過平時自己玩刀嗰陣時手感唔好，所以勝率跌到好低啊。只不過今次好似唔錯，手感唔錯，所以都刀得都幾順。我再玩競技場先，我悶上下呢個。你試下呢個，呢個係劍士，應該叫咩？類似係嗰啲地盤咁樣咯。試下玩一場刀先。呢個地圖嘅有少少難刀中。呢個應該係都死，已經跑上嚟，見到應該係咦？好準喎！呢個係匕首，飛咗都死。擊步槍，佢應該啱啱好，我應該冇打中過佢。佢喺邊啊？係咪喺下層啊？可能喺下層。要躲起來，點解躲起來？哦，喺度外星槍，哇！哦，我仲係手槍噴霧一出去都 OK，我可以穿到盾同埋嗰個咩？穿到盾，好似我冇事都好似都擋唔到，個噴霧好似都幾 OP， 佢都唔俾我呢隻先，跳落去先，見到。喂，咁樣都，喂，佢睇唔到我，但係我咁都唔到佢搞錯，咁樣都，跳落界 ，OK， 贏得有少莫名其妙，不過唔緊要。但啱啱嗰下，連攻咗3次都，有少尷尬。我以為佢未死，我就話點解好似唔係變成一個咩？喂 ，OK 爆個頭，好嘢，但係咁好過我應該都刀到，唔緊要。跳唔到水嘅，都可以跳上。OK， 去到，
刀，哇 ！OK， 我嘅 my bad， 點解對面突然間玩刀嘅？原來玩刀，所以先玩刀，刀死一個，刀死兩個，好好玩！俾大家睇我呢個找到，我個人覺得幾好睇嘅。我覺得佢，我蝴蝶刀但係刀死我嘅。OK， 錯喺度講解緊。我覺得我中意蝴蝶刀多少少嘅，找刀我係中意佢嗰個擊殺嗰個特效啦。跟住蝴蝶刀，我覺得佢嗰個揈刀個聲同埋嗰個動作都幾型。講下嘢唔緊要 ，OK 嘅，冇問題 ，OK 嘅。調下先，殺咗隻。上去邊啊？你上去邊啊？哇！呢個皮筋呢個 bacon head 嗰個都唔錯。其實我比較睇，都死。靚波門，呢個係 C 科，殺得非常之好。OK， 哇！直接嗰個追槍，咁好追槍都玩得好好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我哋今集同 Moon 雙排見到佢呢個追玩得非常之好，都好順啦。同埋你同我都有刀到嘅，都有刀到幾個，但係佢個追真係好準，果然係呢個校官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如果大家覺得佢實力好勁嘅話，你可以去佢嘅 channel 睇下啦。佢 channel 都唔同嘅片啦，即係唔同嘅 Roblox 片啦。除咗 Rifle 之外，佢都仲有玩 Roblox。所以如果中意睇 Roblox 片嘅話，可以去佢嘅 channel 睇下。咁啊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